我補咗呢個 course 6個星期，最後攞到 overall 7.5分。我叫 Nigel 啦，我想考 IELTS 係因為我要去海外升學啦，我係想去英國讀大學。英國嘅大學呢，其中一個入學 requirement 就係 IELTS 達到某一個特定嘅分數。咁你補咗我呢個 IELTS 課程幾耐呢？我補咗呢個 course 6個星期，我係從來都唔補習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基本上啲嘢搞得掂，但係 IELTS 我之前考過一次，咁個分就唔係咁理想，我係信唔過自己，所以就決定要嚟補習。咁你覺得邊份分卷最幫到你呢？我覺得 writing 係最幫到我嘅。上堂嘅時候有講，有某一啲特定嘅公式，有啲 formula 係你一定要用到，你先至會去到嗰個 banding 嘅分數。如果唔係因為有補嘅話，我都唔會知有啲咁嘅嘢嘅。咁你覺得我嘅課程嘅節奏啊、配套啊同埋氣氛係點樣呢？我覺得 overall 係真係幾好嘅，老師會肯同我去互動啊，好自然地去問多啲問題啊。咁你最後啲咩説話想同老師講㗎？最後我想講聲 thank you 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因為老師嘅話，我唔會考到呢個分啦。而呢個分對我喺英國入大學係好有幫助嘅，因為其中一個 requirement 呢係 IELTS 達到7或以上啦，喺大部分英國嘅大學都係咁，絕對係有幫助咯，對我入學好大幫助啊！